呢題係2023年 Paper 1嘅第15題。好嗱，咁首先呢，佢就話有一個箱裡面呢，裝住5個紅色波同埋4個黑色，即係 total 9個啦。咁而家就話喺裡面抽2個波出嚟。咁 A part 就問你啦，咁抽中嗰2個波都係紅色嘅 probability。好啦，咁我哋 A part 呢，如果抽中2個紅色嘅話呢，好啦，個分母就係由9個裡面抽2個，咁所以就係9C2啦，有咁多組合啦嚇。好啦，如果要符合佢嘅條件嘅話呢，咁即係話嗰2個波呢都要由紅色呢5個抽出嚟嘅，咁所以就係呢5個裡面選2個。好啦，咁跟住撳機啦，咁答案就係5/18。好，咁 A part 就做完啦。好啦，跟住到 B part 呢，嗱，留意啲字眼喎。頭先 A part 嗰個呢，佢就話係個箱度抽，咁跟住呢 B part 佢就提到咧係有個袋先嘅。而家喺個袋裡面呢，係裝住咗8個紅色嘅波噶啦。跟住呢，佢而家個動作就係咁樣嘅，係先由個箱係指 A part 嗰個箱啦嚇，抽2個波出嚟，放入去個袋度。然之後呢，再由個袋裡面呢抽3個波出嚟。咁佢問你最尾抽中嗰3個波係相同顏色嘅 probability 係幾多喎？好嗱，咁我哋呢，即係話而家係要做2個動作嘅。第一個動作呢，就喺個箱裡面抽出嚟。好嗱，咁我寫喺度先啦。初呢，係由個箱嗰度抽2個波放入個袋度啊嘛。咁但係留意呢個箱嗰度呢，你有機會抽到2個紅色、2個黑色，亦都有機會抽到1個黑色、1個黑、1個紅咁樣啦嚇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考慮3個唔同嘅情況，因為第一次抽到嘅結果呢，係會影響第二次喺個袋裡面抽到3個紅色嘅機會，因為一定要抽到3個紅色先相同啦，係咪？因為黑色佢最多擺落去個袋度都係得2個啫嘛，咁所以如果最後要3個相同顏色嘅話呢，其實意思即係要最後係3個都係紅色咁解啦。好嗱，咁我哋個箱裡面呢，抽2個出嚟呢，有3個唔同結果嘅，有機會呢係抽到2個紅色，或者呢係2個黑色，或者係1個紅色，1個係黑色咁樣啦嚇。好啦，如果你抽中2個紅色嘅話呢，咁個袋呢，佢原本話係有8個紅色噶嘛，咁而家咪變咗係有10個紅色咯。好啦，咁如果係抽中喺個箱度抽中係2個黑色嘅話呢，咁即係個袋變咗就有8個紅色，2個黑色啦。好啦，或者第3個情況，如果佢係個箱度抽中1紅同埋1黑嘅話呢，咁即係話紅色變咗係有9個，黑色就有1個。好嗱，咁我哋呢要考慮呢3個唔同嘅可能性喎。好啦，咁呢，我哋先睇個箱嗰度先啦。嗱，呢個 probability 我哋頭先 A part 已經計咗啦，係咪？如果抽中2個都係紅色嘅話呢，咁呢個就係5/18啦嘛。好啦，咁如果抽中2個都係黑色嘅話呢，咁其實就係頭先喺個箱度呢，佢有9個啊嘛，9個選2個。如果要2個都係黑色嘅，咁即係由嗰4個黑色選2個啦嚇。好啦，咁如果係呢個情況呢，如果要抽中1個黑1個係紅嘅話呢，咁應該就係9C2，跟住係紅色嗰度揀1個，黑色嗰度揀1個咁樣啦。好啦，跟住呢，到睇個袋啦。嗱，如果而家已經變咗呢個情況之下呢，如果你要抽中係3個都紅色嘅話呢，咁呢個 probability 係一定啱，一定係噶嘛，係嘛？因為佢3個都係全部都係紅色，咁你抽出嚟嗰3個一定係紅色噶啦。咁所以呢個 probability 係1嚟嘅。好啦，咁如果喺呢個袋裡面要抽中3個都係紅色嘅話呢，咁即係話由10個裡面抽3個，要抽中3個都係紅色嘅，咁咪即係要由呢8個裡面揀3個出嚟咯。好啦，咁如果呢個情況呢，就會係抽中3個紅色呢，就會係10C3，跟住由呢9個紅色裡面揀3個出嚟。好嗱，咁我哋呢睇嘅時候，要求嘅 probability 呢，就要係可能係咁樣，然之後再喺呢度抽中3個紅色啊嘛，咁就係乘呢個 probability，咁即係話係
18/5就乘1，或者就係加啦，或者咧係抽中2個黑色，然之後咧喺呢個袋裏面咧要抽中3個都係紅色，咁就將呢個 probability 乘埋佢，因為要同時發生係咪？即係要抽中2個黑色，然之後咧第二次咧又要發生呢件事，或者就係第3個情況啦，就係先發生呢件事啦嚇，咁呢個 probability 就係9C2 5C1 乘4C1，然之後咧再喺呢個袋裏面咧抽中3個都係紅色嘅 probability。好啦，咁我哋將佢全部加晒佢，最後撳機咧，答案就會係67/90。咁呢一就係答案。